係嗰個玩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幫佢跟住尾一間，係咪呢條啊？我嚟之前我已經講咗俾其他嘅爹媽唔知啦。今日就有一件事要做，咁就一齊可以玩。最中意都係講故事一 part。係黑色㗎，我聞到小紅包嘅氣味，我哋個尾包白色嘅，你哋唔好喊咁白。就係好似有一個 mission 咁，就要揾啲動物翻嚟。認識啲動物，知道佢中意食啲咩，住喺邊度。你知喺呢度㗎。但係咁啱，我哋今日又睇到熊貓食嘢。大熊貓曲奇餅點解會變